以前同我拍過咩劇咧？同你？你係咪想我失憶嘅一面俾大家睇？同你拍過《美味天王》啦，《Sir 早晨》啦，《餐餐有送家》啦，刑事偵緝檔案4啦，《尋秦記》啦，仲有啊？寵物情緣。一隻哇咁重要，同唔記得咗添，《寵物情緣》啦，仲有咩？又唔算佢有一條線嘅合作，啊！不過天地豪情，係啦，耶！天地男兒啊，天地男兒，對住天地男兒。係咪？咦！我睇嚟，我以為我自己失憶，你勁過我啊！我不嬲都失憶㗎啦，而家。點解你而家失憶？中意記得就咪記得咯，唔中意記得咪唔記得咯。天地豪情小氣，唔係天地男兒小氣氛啫嘛，咪唔記得咯。雖然寵物情緣都唔記得咗，咪記得。咁你咁講我記得，但係啱啱突然間你